呢間素食餐廳環境幾舒服，菜式又精緻，食完飯仲可以行埋剛剛開幕嘅粉紅大街添。哇，成條街都係粉紅色噶，連麥記都全部變晒粉紅色啊！真係估唔到咁創新啊！喺未睇片之前，記得先訂閱我天空妹嘅頻道啊，咁就可以收睇我最 update 嘅影片噶啦。多謝你哋嘅支持，唔講咁多先，去片啦！ Hello， 我係天空妹啊！今次我係嚟到深圳灣萬象城2期，去 B 區嘅呢間餐廳先食個 lunch 先。咁呢間慶春撲門呢，其實喺萬象天地都有間分店噶。咁呢一間分店呢，我哋就喺2樓嘅大門位置，再搭 lift 上3樓大堂位置嘅。咁我哋大概12點鐘左右過到嚟，咁所以呢就好順利咁已經可以入咗啦。大家可以睇下，其實個餐廳都幾大下噶。咁有一排呢就係對住落地玻璃啦，唔想咁曬嘅都可以坐翻裏面少少嘅位置，都好闊落噶。坐定定後，我哋就睇下有啲咩嘢食啦。有啲秋冬新品喎。本 menu 呢確實有啲厚噶，咁因為佢係有啲中間夾雜住有啲介紹餐廳嘅啲簡介咁樣噶。咁方便啲嘅，我哋就可以嘟個 QR code 嚟落單啦。咁因為我同屋企人呢就比較細食啊，咁所以呢簡單叫咗幾樣菜嘅，有桂花禮葡芋頭、西湖糖醋牛，呢個好好味，有雞蛋蛋麵，味道呢就有啲麻辣味嘅，可以選擇走辣。叫埋個生煎包，熱辣辣上台，小心辣到嘴啊！包底有芝麻，所以食落有淡淡嘅芝麻香。呢款有機菜職員話送俾我哋食噶，俾我哋品嘗一下，係幾甜喎。食完嘢去餐廳出邊望一望先，呢個位置仲可以同深圳灣文化廣場打下卡添。若然嚟到深圳灣萬象城想試下素食嘅話，都推介呢一間餐廳噶。食完嘢，我哋落返去 B 一層去粉紅大街進發啦。咁呢度其實就係由 B 區延伸出嚟嘅一條大街，咁我哋就沿住電梯上去啦。佢其實呢就身處喺深圳灣文化廣場嘅樓下位置噶。哇，呢度望落去呢好有科技感啊！咁呢條大街呢，就分別有南北兩邊嘅。咁呢一邊呢，就係北街，一入門口見到呢一間麵包店幾靚下，麵包擺出嚟就好似藝術品一樣。咁話明係粉紅大街啦，成條街都幾乎真係以粉色做主題噶。哇！呢一間大魚仔麵係全國首店啊！咁整條街大概呢就有40間品牌商店同埋食肆，好多都更加係深圳嘅首店嚟添噶。呢間係潮汕嘅茶飲店。呢間春田熟成茶行華南首店嚟噶，都好多人排隊下。原來你都開到嚟深圳啊！哇，粉紅色嘅麥當勞真係未見過啊！對面呢就有一間好似麵包工房嘅日式麵包店啊。咁頭先喺門口試食咗佢啲麵包都唔錯啊，我哋就入去睇下有咩其他款式嘅麵包賣先。呢邊原來仲有啲果撻賣嘅，賣相好似唔差，唔知味道又如何呢？食過嘅朋友歡迎下邊留言話我知。咁見佢呢間店呢，應該出名招牌係佢嘅生吐司啦。咁大家頭先見到嗰間粉紅色麥當勞就係全球第一間以粉色為主嘅門店嚟噶，有啲科幻感之餘又有啲少女感。咁呢間默默美術館，每一處你都會見到佢擺放咗一啲食物造型，同埋有小飛飛嘅藝術裝置，俾大家慢慢打卡啦。行完北街就去到呢一個中庭位置，亦都係文化廣場嘅 B 一層嘅入口。咁我都幾中意呢個建築物嘅曲線線條感啊！咁中意睇展覽嘅朋友呢，都可以買飛入場參觀下。咁嚟到呢一邊嘅南街，就會見到一啲賣藝術品嘅商店啦。咁食肆都係主要集中喺北街嗰邊嘅。呢個打卡位幾得意喎，原來呢間係賣羊駝毛製成嘅一啲頸巾啊，或者係飾物公仔等等嘅。咁呢一間呢係賣啲瓷器嘅餐具同埋精品啦。呢度仲有一間盲盒公仔嘅商店啊，同埋一啲生活精品類嘅產品。遲下仲會開一間叫做多爪魚循環商店，係一間幾受年輕人歡迎嘅二手商店嚟噶。行下就去到南街嘅盡頭啦。咁我哋就沿路折返啦，俾大家睇下粉紅大街嘅品牌商店同埋食肆先，係喺外面嘅商場比較少見嘅，咁叫做有啲新鮮感咯。呢間商店睇個名以為係賣眼鏡有關嘅嘢，原來係賣香薰嘅，真係估你唔到。咁喺返香港之前呢，我哋就去返呢間麵包店買麵包同埋茶飲就返去咯。咁去開萬象城2期嘅朋友，不妨去埋呢一個咁有特色嘅粉紅大街行啦。咁多謝你哋睇到最尾啊！中意我條片嘅朋友歡迎留言讚好分享，記得 subscribe 埋我嘅 channel 啊，撳埋個鐘仔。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拜拜。